初一有花。呢啲咩係咪嗰啲呢個咩機啊？可以全機係冇晒啊嘛！呢邊開嘅。呢個角度由呢個花開始影過嚟嘅。大陸嘅花市。邊個知整？係啊，你姑姐啦。錄緊啊！佢錄緊㗎，你試啊！快啲相，有記錄。好靚喎呢個。都錄得㗎。係啊，記錄在案啊！我呢部都錄得㗎。深圳啊。陳南希。唔係愛國路。我中意領頭啊！愛國路。係咪賓館先啊？做咩我哋阿哥咁靚啊？大紅大紫嘛。琴日都係咁靚啦已經。唔係喎，多謝。咩喎？睇嘢食先。呢啲就係我哋自己準備嘅，角仔啊、芒果、生果咁樣。整嗰啲，呢啲好難呢隻魚啫，整嗰啲啊。呢個金元寶啊，嗰個湯殼，隻蛋整到佢熟咗，就擺啲烤落去，慢慢切，好多功夫嘅。好多功夫，魚啊！呢度買㗎係咪啦？買翻嚟香港啊，再賣俾人。我哋講嚟講啦，冇都係咁啦，所以我哋都要俾人賺嘅。賺幾多錢？係嘛？大啲。今年啲筍你。咁你個